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又翻嚟早手嘅 channel 啦。今集做咩咧？已經見到我喺度晒冷。嗱，今集咧就係想俾你睇下咧，唔同嘅灰色、唔同嘅皮放埋一齊，到底個對比係點樣咧？嗱，呢一個咧就係嗰件25啦，銀扣，咁佢係 Togo 皮嚟嘅。呢個色咧係白 F 色，白 F。咁白 F 色咧就會比較佢個名即係中文啦，叫做石器灰啦。咁我覺得佢咁樣形容，好似好核突啊！佢真係似，我覺得佢似嗰啲叫咩啊？水泥啊，紅毛泥啊，即係咯，即係啲人攞嚟起樓嗰啲咧，跟住即係夾喺嗰啲磚與磚之間嘅嗰撇泥咧，我覺得佢就係似嗰種色咯，係比較深啲嘅灰色嘅。其實呢個袋咧，我已經係3年前出嘅，呢個袋3年前出嘅。咁你可以見到咧，哇，佢真係好襟咯，即係冇任何嘅污漬啊、污垢啊、污糟啊，跟住然後個包咧都仲係好挺身咯。咁呢個都係 classic 嘅顏色啦，歷久常新啦，即係亦都係大熱。我覺得佢我中意佢多過中意黑銀咯。即係其實初咧，我係中意金扣多啲嘅。咁但係後尾咧，出咗銀扣之後咧，我又發現哇，銀扣襯灰又有唔同嘅感覺。咁你哋都可以見到咧，其實我有金扣有銀扣，我覺得金扣同銀扣咧放咗落個袋度咧，嗰個感覺都會有啲唔一樣。咁如果要對比嘅話咧，我覺得呢一隻色就比較近似嘅對比啦。嗱，但係拍埋一齊咧，你哋就會發現佢有唔同嘅。嗱，呢一個咧係0L 色嘅，即雨雲灰。你放埋一齊咧，你會睇到咧，其實佢係偏綠啲嘅，佢係偏綠啲嘅。咁呢個係 Swift 皮啦，嫩滑啲啦，即係嗰個質感細膩啲啦。Togo 皮咧就會有啲果粒啊咁樣咯。咁 Swift 皮咧就啲人就話比較容易花啦，咁但係花咗咧又會好修復啲嘅，即係一個嬌嫩啲嘅皮係靚皮嚟嘅。咁蘇花我好似用過佢幾次都OK，未見佢有花嘅。係啦，呢個就0L 色，即雨雲灰偏綠啲嘅。咁然後咧就呢一隻咧就係80珍珠灰嚟嘅珍珠灰。咁呢個咧係淡金扣啦。啊，你哋都可以睇埋金扣同淡金扣嘅分別。金扣係黃金 feel 啲嘅，淡金扣係真係淺料。咁呢個係我喺佳士得拍賣會嗰度拍賣翻嚟嘅。咁佢入邊拼色咧係內拼橙色。其實我覺得呢個內拼橙真係好正咯，因為 Mini Kelly 咧大家都知啦，成日打開㗎嘛，係咪？即係佢個 style 就係會唔閂埋跟住打開咁用啦。然後咧當佢打開嘅時候咧，佢入邊咧係有陣橙色咁樣咧喺裏邊咁樣飄出嚟，我覺得令到個袋即係成個靈魂啊！即係個橙色再配埋個淡金，即係成件事，我覺得個靈魂，即係呢個袋係突然之間係好特別咯，同一般嘅Mini Kelly 2一望落去就好搶眼。咁同埋咧我係好推薦山羊皮啦，呢個袋咧我經常用。咁有時去 event 啊都帶佢。其實我想講咧，呢個袋咧，我跌過落地下咧 N 咁多次，我真係成日都跌佢，因為佢個袋又細咁你去 event 嘅時候坐低，咁佢梗係劈喺後邊啦，我唔通攬住佢咩？係咪唔會噶嘛？因為劈喺後邊咁又細，我唔知點樣坐下咧，佢就跌咗落地下噶啦。我跌過好多次落地下，差唔多次都跌落地下，唔知咩料啦。咁但係咧，我都可以分享下，其實佢係完全冇污糟過，即係跌咁多次落地下係冇污糟過啦，冇變黑啦，冇花啦，冇事佢。所以咧，我想講咧，山羊皮咧係。即係我係得第一個呢一個係山羊皮嘅啫，但係佢真係好襟咯。同埋我嗰陣時都會覺得咧 Mini Kelly 2如果係要Epson 皮嘅話咧，唔知會唔會好硬啊？因為佢本身已經細啦，咁個口又細啦，唔知會唔會好難打開啦。咁大部分都係 Epson 皮，但係你見到我咧係好輕易咯，即係佢好有彈性嘅成個袋，即係佢係我帶咗翻嚟之後，我先覺得哇，原來山羊皮係咁正㗎，咁樣又佢真係完全又唔容易花，又唔爛，又唔容易污糟，跟住又輕喎，好好咯呢個。咁呢個係80嘅珍珠灰咧，其實係淺灰色嚟嘅。我覺得如果呢個袋呢個色咧要做對比咧，其實係可以同呢個8L，呢個係80，呢個係8L。其實8L咧佢係冰川白啦，佢話係叫做冰川白，但係明明佢係有啲實物，佢係有啲好淺嘅灰色，好淺嘅灰色。咁但係拍賣就唔再覺得佢係灰色，即係如果佢拍咗係珍珠灰隔離，你就唔覺得佢好灰。但係佢真係有啲奶灰色，總之好淺嘅灰色咯。咁呢個8L咧，呢個都係 Togo 皮嚟嘅 ，Togo 皮就係有啲果粒，即係火粒咁樣咯。咁我自己覺得就係兩隻都係淺灰色咯，但係唔一樣嘅淺灰色咯。呢一隻係淺到近白。但係又唔係純白，又唔係奶白，因為奶白咧係黃黃地色噶嘛，即係有啲奶白，佢係灰白咯，淺灰白咯，即係我講緊呢一隻8L。咁呢一隻咧就係淺灰色啦，即係比較容易對比，你哋可以睇到。咁然後咧，我就要介紹呢一個啦。嗱，呢個咧係0V 啦，鱷魚皮呢個咧係0V啦，佢個中文名咧叫做水泥灰。呢隻色咧我有 search 過，其實暫時我淨係見到佢喺鱷魚皮身上啫，先至有出到。0V 嘅呢個色，咁佢有 matte 面，即係霧面，亦都有亮面嘅。亮面咧係同佢完全唔一樣嘅嗰個顏色，即係鱷魚皮嘅亮面咗之後咧，佢係成個色係再深咗嘅。咁暫時呢一個灰色咧，
我淨係睇到佢有喺鱷魚皮上邊嘅啫，鱷魚皮上邊。而呢一個灰色咧係我覺得我咁多個灰色之中最中意嘅一個灰色，即係唔係話因為佢係鱷魚皮，即係當然因為佢鱷魚皮先有呢個色，同埋佢鱷魚皮咗之後再加霧面就出到呢個色，但係唔係因為佢係鱷魚皮。咁點解我話我咁多個灰色之中我最中意呢個咧？因為呢個咧係喺中間啊，即係佢唔係咁淺嘅淺灰色，又唔係咁深嘅深灰色，即係佢好似可鹹可甜喺中間咁樣咯，又唔係即係嗰個分別。咁所以佢成個袋身咧，佢出嚟其實都好 sharp 㗎。你見到佢雖然係灰，但係佢灰得嚟咧，唔會覺得佢好沉。然後成個袋身都好 sharp 啦，又彷彿好似唔係好驚整污糟佢咁樣樣，就因為佢嗰個顏色又夠喺呢度。咁所以如果咁多個灰色咧，暫時咧我係最中意佢嘅，即係零 V 呢一個灰色。咁你可以對比睇下啦。好啦，今集咧嘅分享Hermes 嘅包包咧，唔同皮、唔同顏色同埋唔同扣出嚟嗰個實物嘅分別咧，就係咁多啦。下一集咧，我係會同大家分享一個我認為最值得買嘅配貨，同埋最唔值得買嘅配貨。好，咁好啦，下集再見啦。我唔記得買廣告啊，記得啊，中意睇我片嘅就送個 like 俾我啦，同埋要 subscribe 我嚇。跟住有啲咩問題就都係 IGPM 揾我啦。拜拜。